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Veronica 邵佩斯，我係一位兒童品格導師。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Jennifer 岑慶賢，係一位媽咪啦，同埋一位心理輔導師。歡迎大家收聽 Free Your Talk。 Talk。嗱，我哋呢一集咧就會講獨生女啊，因為其實我同阿 Jennifer 有好多共通點嘅，我哋都係選美出身，又係讀細科，又係最上鏡小姐，同埋我哋都係 only child 獨生女啊，究竟有啲咩感受？記得咧嗰陣時，我好細個4-5歲嗰陣時咧，就同媽咪講話要得個細佬或者細妹啊，因為你唔知真係咁講㗎？係啊，因為我見到其他我啲同學仔咧都會話啊，我做咗哥哥啦，我做咗家姐啦，佢多咗細佬細妹喎，咁我好好奇啦。咁同埋我唔知點解我細個就好中意 BB 呢樣嘢，係好中意有 BB 啦。咁所以我其實係好恨有個細佬妹嘅。嗰陣時我咁細個，唔知道係點樣製造出嚟噶嘛。咁就話啊，係咪有啲公仔，跟住之後就可以變成人啊？咁我記得 Imaginary friend 係啊，會係啦，咁樣咁，然後咁我太細啦，咁我冇解釋俾我聽咁多。咁到我去 raise 呢樣嘢嘅時候咧，其實爸爸媽媽都即係已經覺得可能嗰個年紀太遠啦，同埋可能佢媽咪原來心目中咧一直咧都係淨係想要一個女女嘅啫，咁就冇話再諗話啊，再想要生多一個。咁然後我就咁我就嗰時諗咗，得我自己一個啦咁樣，咁你覺得好幾時覺悶得嘅。孤單同埋悶？幾時？即係嗱，應該咧就幾多歲好細個，其實4-5歲都知道，依得我自己一個。但係好彩咧，我就多表姐、表哥、表妹、表弟。呢啲好緊要，係啦，咁差唔多歲數。咁所以就喺嗰段時間咧，就會同佢哋玩好多啦，就變咗我就童年嘅時間成長就唔會話好孤獨嘅。咁但係即係有陣時你都會感受到就係咁，我確實係真係冇其他 siblings 得我一個。再到我大個啦，我懂性啦，知道啦，咁然後爸爸媽媽就會同我講翻話，其實好彩你係得自己係獨生女，咁我可以俾最多嘅資源同埋最好嘅資源全部俾晒你去供書教學啊，去想做你想做嘅嘢。咁我覺得呢個都係有道理嘅，即係都係有道理，因為佢哋都講咗就係話，如果我真係再到時生多一個嘅時候，你真係冇呢個機會可以去到外國讀書，因為真係唔能夠可以供到兩個一齊過去咁。咁呢個係理解咯，會變咗。咁所以到大個咗之後咧，其實都當然有時有啲嘢都即係個局都定咗喺度咁。都要 go with the flow， 你都要接受咁。Foran，咁你嗰時有冇想要多啲兄弟姊妹？冇，完全冇諗過究竟係咩概念要同人分享嘅。點解？即係好細個已經係好知道唔想同人分享，即係好想得自己一個，定係完全冇諗過啊！超冇諗過。係啊，即係爸爸媽媽冇提過話啊，我哋冇啊考慮再生多個咁樣。冇啊，因為同細佬妹啊好 close 嘅，咁所以我哋一齊玩咧已經當係有 friend 啊，有個伴啊咁樣。但係你有冇問過嘅？即係唔會話啊，點解人哋會有細佬或者細妹咁樣嘅？即係你有冇問過？冇，應該唔好想咯。直接應該係唔想。同埋爸爸媽媽係咪都唔想再生多個？阿爸阿媽話：你已經係一棟樓啦，你仲要生咗出嚟嘅出世已經係令到佢哋少咗私人空間好多，咁所以咧佢哋應該係冇諗過想再生嘅。有人問我媽咪：你怕唔怕佢即係第日大個嘅性格可能即係會係自私啲啊，或者係蛇居一啲啊，內斂啲啊？因為始終係獨生女，唔知點解係有好多呢啲嘅 label 啦。咁但係慶幸我即係10歲嘅時候就已經入咗個 boarding school 裏邊去，要自己照顧自己，好自律㗎嘛，要好自律啦。咁所以慣咗係自己一個去生活，自己照顧自己。咁 I guess 唔係每一個人有呢一個嘅 opportunity 可以去咁樣做。我嗰個嘅過程係學得到幾要多年啊自己 boarding school 係嗰度。我去咗英國就11年。好好，因為而家啲家長未必派個小朋友過去外國咁長時間，即係佢哋會好擔心，成日都會黐住佢啊，make sure 佢係 taking care of 啊，都係嗰種 overprotective 太多。但係因為你經歷咗呢個10年，係啊，係好犀利啊！即係你煮嘢食要自己搞，你點樣同你啲 roommate 去相處又要自己去諗，你自律你要逼自己去起身。我哋其實現代社會係好需要呢一啲規律，即係俾自己嘅一啲 discipline。因為如果你所有嘢都係亂咧，譬如好似 social media，你不停一起身去睇啊，或者受出面嘅世界影響咧，你自己冇咗自己嗰個穩定性，咁就變咗個人冇咁自信，因為你下下都係俾外面嘅世界牽住走。咁所以你呢個10年咧係
慢慢變到好懂事啊，即係啲嘢你會知道，OK，永遠有一啲法則我係改變唔到噶啦，即係譬如我食嘢、瞓覺嗰啲一定要做噶啦，我要有 friend，咁我一定要揾方法去令到我盡快可以有 friend 或者揾到啱嘅 friend，我要覺得生活得自在嘅、開心嘅，你揾自己嘅方法，你要去探索。其實都要多謝我爸爸媽媽要肯放手，因為如果佢哋唔肯放手，亦都唔夠膽俾我去咁樣去做嘅話，其實我係冇呢個機會。即係講到呢一個 point 咧，就係即係因為而家我都係即係媽咪啦，咁我都係得一個小朋友，咁我哋都有講話，即係如果你係得一個嘅小朋友嘅爸爸媽媽，其實我哋係有咩諗法咧？咁我自己就慶幸，因為我爸爸媽媽就好 open-minded， 就好細個已經好放手俾我去做好多唔同嘅嘢。但係其實好多而家嘅爸爸媽媽都會比較緊張自己小朋友，特別得一個小朋友嗰啲，因為得一個啊嘛。你以前即係雖然我爸爸媽媽都有緊張我，即係緊張我嘅，即係可能有啲嘢佢會對我有期望，係啦。咁某程度上，其實到而家我大個咗，我都會有啲嘅無形壓力喺度嘅，即係覺得係你要自己一個人要擔當起一頭家咯。係啊，獨生女有好多隱形嘅包袱同埋壓力啦，包括係自己俾自己，譬如爸爸媽媽由細養到大都30幾年啦，有一日佢哋都會老噶，咁我點樣可以照顧佢啊？我得一個人喎，咁就有時會有呢一啲worry 啊、壓力啊咁樣啦。咁當然希望爸爸媽媽身體健康啦，咁佢哋都好照顧自己，佢哋都令到我安心嘅。我爸爸媽媽同我講，如果我有一日咧唔舒服啊，或者我真係行唔到咧，我會自己入去 care home 嗰啲咁嘢，我會覺得好安心。即係 OK，你而家咁樣講咁，我希望你到時都係咁啦。佢哋會真係會講，爸爸媽媽都唔想俾壓力我哋。係啊。OK，Jennifer，咁我哋傾咗咁耐啦。咁你想唔想生多啲小朋友啊？你而家得一個啫喎。其實我係好中意小朋友嘅，因為我係好中意熱鬧。我記得我結婚嗰陣時，我都同我老公講話，不如我哋生3個小朋友啊！咁佢都好興高采烈嘅，因為佢都中意熱鬧嘅。其實不過唔知點解而家都仲係得一個咯。唔係嗱，講笑啫。因為其實生小朋友真係有好多唔同嘅因素。我自己因為而家感受到啦，同埋真係 raise 一個仔仔咧，都真係唔容易。咁可能我又好輕鬆啦，咁所以變咗好多嘢都係要睇下時機咯，係啦。咁但係我係因為我係中意 BB， 同埋我中意小朋友，咁所以唔知㗎，睇下到時會係點咯。你自己又我想唔想有小朋友？其實我係本身係唔係太想嘅，因為我覺得遲啲可能過20年之後咧，我唔知個世界會變成點。Global warming 得太犀利，我唔想佢辛苦。咁但係如果我遇到一個對象係 OK 嘅，咁可能我都會考慮。不過應該淨係一個。但係都係媽咪，你都係過來人，你會覺得哎呀，阿仔有少少緊張，或者阿仔有少少感冒啊，你就會哇放低晒所有嘢。佢就係你嘅100%。咁我唔知我心理狀態會唔會 ready for 呢樣嘢咯。Only child 係可以點樣培育佢嘅咧？你只要一個咧，好多時咧，好多人都會覺得想俾最好嘅嘢佢，亦都係呵護備至佢，亦都會覺得咁得一個喎，咁梗係渴望佢係要精英嘅。我爸爸媽媽係話，即係我哋曾經冇得做嘅嘢，我哋都想你做到。咁可能係一個想提升個 family tree 嘅一樣嘢，或者係而家嘅社會有多啲嘅資源，有多啲唔同嘅嘢可以學到，我哋希望可以俾到你，so that你有選擇。咁所以呢樣嘢，即係而家做咗媽咪啦，我得一個小朋友，我都要調節嘅，即係調節一下，即係唔好咁緊張，你要放鬆啲。係啊，因為你投射得太多俾佢嘅時候，佢就會喺個溫室度長大。但係同樣地，亦都唔好太過緊張，亦都唔好過分期望佢將來會係點樣，係點樣，係點樣。咁我覺得係所有嘢都係適合佢要做嘅嘢嘅，了解佢嘅性格反而會好啲。咁所以可能做媽咪，即係而家我都係會放鬆啲啦，同埋我個 mindset 係會諗就係唔好淨係好似淨係 raise 佢 one only child。我亦都會話俾佢聽就係嗱，你而家即係又高咗咯，又大個咗咯，咁你喺個班裏邊，你係哥哥嚟嘅，你有好多啲即係弟弟啊細過你嘅，咁你要照顧佢。即係我會話俾佢知就係唔係得你一個，即係你呢個圈子裏邊其實都有分，你係大個咗嘅，你要照顧人哋嘅，
即係如果佢哋做唔到嘅，可能你真係要幫下佢喎咁樣，等佢嗯唔好覺得所有嘢都淨係佢咯。唔好太主觀咯，係啊，同埋要話俾佢知，因為而家始終佢冇見過我大個肚噶嘛，咁所以我會俾啲相佢睇，就係你係媽咪個肚度出嚟嘅。我都有買啲嘅人體嗰啲書啊，俾佢即係一啲好多圖畫嘅一個個肚就越嚟越突出嚟，跟住就會有個 BB 噶啦咁。其實作為一個兒童品格導師啦，咁我就見到小朋友其實好需要社交嘅，因為咧，如果佢唔接觸其他小朋友，佢唔知道哦，原來個世界係咁大喎，原來有其他小朋友有唔同嘅眼耳口鼻啊，中意嘅嘢唔同，唔中意嘅嘢都唔同嘅喎。咁小朋友我覺得好得意嘅，即係每次上堂咧，佢哋認識新朋友咧係會好怕醜啦，唔知道點樣嚟。咁樣啦，即係我 feel 到佢嗰個緊張，佢唔會 shake 嘅。咁但係佢講嘢又唔想表達啦。咁但係我哋會通過一啲遊戲令到佢可以放鬆，例如聽音樂啊、睇一啲片啊、Hello Song 啊。咁跟住咧就我哋會自我介紹，好簡單嘅啫，講 Hello 啊。即係如果佢講唔到，用手勢去做都得嘅。然後就我會講話，OK，我哋會介紹自己。Hello 完之後咧，我哋就會講我哋自己嘅名噶咯喎。我係叫咩啊？我係叫 Miss Veronica。到時你哋要講自己噶，然後我哋就會分享我哋最中意嘅顏色。咁呢個夠簡單啦啩？咁小朋友通常都會覺得好開心嘅。So 我就會示範先啦。咁我會講 Hi，I'm Miss Veronica。咁我就會叫翻佢哋 Can you say hi？咁佢哋會話 Hi 咁樣啦。因為我都肯去做啊嘛。咁佢就會覺得咦，老師都做，我哋要做。咁然後到小朋友去做嘅時候咧，佢哋就可能緊張，但係你去引導佢，譬如佢哋唔記得嘅，What's your name? Oh, your name is Sally. Can you say your name is Sally? 喂，Hi, I'm Sally 咁樣好得意啊！然後問翻佢哋，你中意咩色㗎？佢講唔到咧，你就要 remind 佢，咦，係咪呢隻色啊？係咪呢隻色啊？係咪嗰隻色啊？咁小朋友就會覺得，咦，OK，我可以放鬆喎，因為呢個老師肯同我交流，咁所以其實係。我覺得我哋要用唔同嘅方式，令到小朋友係覺得安心，咁亦都要肯去 encourage 佢去表達咯。你知道你時時對住好多小朋友啦，你會唔會感受到咧某一啲嘅小朋友咧係喺個獨生仔或者獨生女嘅 background，或者有啲係有好多嘅 siblings 㗎，即係有冇分別啊？其實都睇得出嘅，咁一嚟到咧，當我覺得嗰個小朋友係 only child 咧，我通常都會問佢，what do you like to do? What do you like to eat? 咁佢哋會好主動去答嘅，因為平時屋企就係得一個人啊嘛，所有人要聽晒一個人講，咁佢會點樣啊？佢會好自信，I like red，或者係不停舉手，即係會少啲 patience，會想令到你了解佢啊，即時。同埋要話俾你聽，我講緊嘢啊咁樣，咁我覺得呢樣嘢係一個優點嚟嘅，當然亦都有佢唔好啦，即係冇咁多耐性啦。咁點樣知道小朋友係一個有兄弟姊妹嘅？咁通常咧，佢哋可能會講，即係分享下會話，我中意玩車車，跟住我話OK，你中意車車，咁當我去了解多少少咧，佢又自不然會講但係細佬成日攞我啲車車嚟玩㗎，咁你就覺得，咦，突然間有啲 sibling rivalry 喎，佢哋唔中意對方，咁我就會問佢，咦，咁究竟係咩事啊？佢話我會好唔開心咯。其實我哋今日係講緊嘅 topic 就係我哋嘅情感啊、情緒了解啊，咁所以咧係啱啱食中我哋講 angry 呢一個情緒，咁你係咪覺得好 angry 啊？佢話好 angry 啊，咁就變咗好似老師係一個心理輔導啊，做咗你個 job OK，咁佢哋就圍住我去同我傾啦，即係會唔開心啊，跟住我會問佢，咁你爸爸媽媽會唔會知道呢樣嘢啊？佢會話知啊，但係佢都係 keep 住做咯，就會話咁可能其實佢想同你玩啫，即係用另外一個方法去 redirect 個小朋友。但係頭先我咁樣聽咧，會唔會有兄弟姊妹嗰啲反而仲想要多啲 attention，同埋佢會內斂啲啊？佢係內藏㗎，佢嗰啲全部嘅情緒係啊，因為佢慣咗喺屋企，佢都唔可以表達自己太多。當佢見到咦媽咪個肚開始大，同埋
好似大家都好注意媽咪個肚咧，咁就變咗個 spotlight 唔喺佢嗰度，佢就會覺得被疏忽。係啦，咁爸爸媽媽都有時會同我講，咦，佢哋好似最近即係阿仔啊 J 啊，佢就點解好似見到佢 worksheet 咧成日打圈嘅？係咪因為佢喺度 figure out 緊一啲嘢啊？咁小朋友都係通過畫畫啊，或者去即係同人傾偈啊，或者玩嘅時候去表達嘅。呢一個係其中一點啦。咁第二點就係，佢哋嗰種內斂咧係佢 ready 先同你講。你就算有時引導佢咧，佢未必係個心情太好咧，但係你俾一個集中位佢，令到佢可以 focus，咁佢就 OK 嘅。例如，我哋而家要做 worksheet，我哋而家玩遊戲，咁佢就會好啲，佢會容易呢啲代入。例如我頭先講話，哥哥開始見到媽咪個肚大喎，咁咧然後生咗出嚟個 BB，咁佢會去理解，咦呀 BB 咁細嘅，咁當佢發現，咦其實我係哥哥，我要好好咁照顧佢，咁佢就 go over 咗嗰種失落嘅感覺嘅 curve，咁然後就變得好保護佢啦。當然唔同嘅性別，唔同嘅 family dynamics 係會令到成件事唔同啦。咁但係我覺得佢哋嘅學習係會多咗好多，比起 only child。會有一啲譬如三兄弟姊妹咁樣啦，即係哥哥啦，中間嗰個同埋最細嗰個其實係有分別咯。Middle child 就會變咗佢哋要好識睇人眉頭眼額咯。係咪你反而覺得啊？係啊，因為哥哥就一定係最好嘅，或者姐姐一定係最好嘅，即係佢係一個 role model 嚟。咁細嗰個咧就會變咗係我要照顧佢，咁然後我要同時間睇埋爸爸媽媽嘅感受或者 uncle auntie，所以佢哋其實係好有同理心嘅 middle child。但係啲人話好似 middle child 係好似話最獨立嘅，即係佢嘅決定性好似係最高，但係亦都係最容易俾人忽略嗰個。幾得意啊！慶唔慶幸我哋係 only child？我覺得獨生女咧係有好多隱形嘅包袱，譬如係個人比較孤獨啲啊，覺得 lonely 啊，同埋所有嘢要 independent 啲，仲有要考慮自己究竟點樣去生活啦，點樣可以保護同埋照顧到爸爸媽媽啦，呢啲嘢都好緊要。不過就我覺得主要係有可以揾到自己覺得舒服嘅lifestyle 就得㗎啦。